第5回合最後一個表演，我哋有請 Group 10隆重登場。Elvin 哥，等你好似好擔心啊！你兩個，點解你兩個咁驚嘅個樣？因為即係同 Bosco 同組過咯，即係冷靜啲，我幫你講啦，就係曾經同 Bosco 一組，知佢有幾勁，所以咪擔心咯。而家個方向好明顯，就係我哋一定要唱咯。我哋優勝過對面組，即係 Bosco 同三金嘅就係我哋唱到歌咯，叫做唱就係7比3咁樣咯，即係跳舞就3成咁樣。吓？又話7比3，跳成咁應該係50-50喎，會唔會影響唱歌㗎？睇下有啲咩位係真係會令到我哋喘晒氣，唱唔到個音，就可能要減啲動作。但係我覺得依家係好好嘅，成件事係可以好完整咯。菜就多練，菜就多練，即代表咧就話我哋渣咧就要多練，即係講緊我哋係。哇死人！多唔多啊？死咗我已經。冷靜啲嗱，你哋要知唔好亂咁不斷地練，咁所以你要做嘅係將音準，而唔係瘋狂唱咯。好彩有老師提醒咋，萬一沙晒聲都唔知點比賽啊！只係有信心做好個 piece 咯，有冇信心贏係呢一件事咯。咪咁灰啦，講句志氣跛嚟聽下咧。菜就多練。第5回合組合對決，跟住出場嘅係 Elvin Lai、Gordon， 佢哋嘅表演項目係兩個迷失的靈魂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沿着某陣半夜才彌漫的夢，走進一處鋪滿蠟燭的隧道，然後碰着每句還能動的俘虜，很滿足。他拉他親親蝙蝠，你帶我吃馬麗魯，怪獸怪異到很美好。他吹他的回魂操，你笑我照任被遺糟，今晚出生一起慶祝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呼喊靈魂跳入邪路叫喚月圓球。開入惡夢，找妖魔共舞，便開入墳墓，讓聖人領悟。全部記住吻在零下18度，可叫一切收斂着的到外露。全部約定要祈福義眾一起吹小號，為發育。猜猜今晚的信眾是你，是你，是你，是你。怪獸怪異到很美好，為着日食變露宿，戴上眼就望着時鐘，今晚出生一起慶祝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呼喊靈魂跳入邪路叫喚月圓球，開入惡夢，找妖魔共舞，便開入墳墓，再次圓仿造。冇記住，好驚。係啊。即也是歌，相約在墳墓。Yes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呼喊靈魂跳入邪路叫喚月圓球。
分唔到邊個和緊音，邊個唱緊主音。即係佢有時主音，有時唔係主音嗰啲，係咯，係咪講緊嗰樣嘢啊？好啦，咁啊睇完佢哋呢一個表演啦，不如 Edward 開始先啦，好嘛？你哋應該有時喺嗰個 chorus 入邊有個唱高音，有個唱低音，係嘛？係啦，個聲部一唔 balance 咧，我就聽唔得到嗰個高嘅聲部，個主旋律應該係個高嘅聲部。咁但係嘅低聲部嗰個 strong voice 咧就冚過咗。咁嗰個聲音嘅 balance 一定要做得好好。我寧願你企喺度做嗰件事做得好好 ，instead of 好多資訊量，我都唔知睇邊樣，跟住樣又爭一啲啲咁咧，就可能會將你哋嗰啲小缺點放大咗你哋嘅唔好咯。咁啊蝕底咯。其實有陣時可能就係學識減嘅藝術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。其實我覺得係貪心嘅，即係唱嗰度我都想俾到少少意見。你因為你做嗰啲動作啦，變咗咧冇咗呢首歌入邊 shuffle 嗰個 groove 啊，嗰個有一種跌宕嘅感覺，係啊，所以外在嘅嘢係會影響咗你唱嗰度咧，咁就唔好做太多嘢。佢表演有唱歌啦，有跳舞啦，其實仲有演戲喺裏面。演戲我哋問翻阿楊琪，你哋唱歌係好聽嘅，即係你哋個難度係高過頭先嗰組嘅，所以唔好抹殺自己嘅努力。選擇上面自己未應付到咁多嘢，但係我睇得好 enjoy 嘅，所以千祈唔好灰心啊！It's all good 啊，其實大家真係好好啊。兩組都係跳唱，4個嘅身份其實都係學生嚟嘅啫。着住校服嗰兩位 Bosco 關三金，佢哋嘅表演係一個校園氣息、青春活力嘅跳唱項目。如果你哋嘅選擇係佢哋嘅話，請俾藍燈。兩位僵屍先生分別係 Gordon 同埋 Alvin。如果你哋嘅選擇係佢哋嘅話，請俾紅燈。如果5位都已經有決定，擺咗手喺燈上面，我就會數3、2、1。好啦，我諗好灰啊！突然間，我咁樣先好，ready 啦。唉，我都唔係都預備好啦嘛？預備3、2、1，五盞藍燈，恭喜晒 Bosco 關同埋三金 ，Gordon、Alvin。勇敢地踏前一步。唔係，其實唔差嘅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唔差嘅。好啦，呢兩位非常年輕嘅參賽者，右手面嘅係 Gordon。如果你哋希望喺比賽裏面留低嘅係 Gordon 嘅話，俾藍燈。左手面嘅係 Alvin Lie。如果你哋係希望喺呢個比賽裏面留低嘅係 Alvin Lie 嘅，請俾紅燈。喂，你兩個真係好似啦，好似啊，好似。升好升啊兩個。好啦，唔係都預備好咯。唔係代表邊個好啲啊，我覺得。好啦，我要數啦，3、2、1。邊個啊？3盞藍燈。Gordon 可以繼續晉身下一輪嘅比賽。冇啊，揀唔到嘅根本。Alvin 喺度半年啦，有冇啲咩想我哋講啊？我之前參加即係參加呢次造星啦。我一開頭99強我係好接嘅，即係唔同人講嘢，我淨係得一個 friend 就係依家應該睇緊嘅 Louis。跟住我淨係成個造星，我淨係同佢一個 friend 玩，因為我完全都唔夠膽同人講嘢啦。跟住去到入到60強嘅時候，我就入到阿祖嗰組啦。跟住我就佢令我夠膽打開自己啊！自從我上一 round 前一 round 係即係做隻羽毛或者雞咁咯，我係好 enjoy 咁樣做。跟住去到識到佢哋啊，慢慢啊就令到我更加 enjoy 玩呢個比賽咯。我已經冇諗即係我會輸嘅，但係我又唔會覺得睇得咁重啦。而家其實我之前都好怕醜咯，對屋企人。即係其實我真係好想多謝我媽咪咯，因為佢由第一 round 先係知我報名玩造星之後，佢由 round 1幫我整衫，即係咩啊？我去每次比賽啊，佢都係車我。臨走嘅時候喺度影幅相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好多謝佢，真係
支持我咯。唔使怕醜㗎，多謝媽咪。係。你有同我講過話校長都好支持你。係啊，校長都好支持我，佢俾我染頭髮。好啦，咁其實好似你話齋，有好多唔同嘅人喺咁耐嘅過程都支持過你。我相信冇嘢阻得到你繼續去追逐呢個夢想。不過 Alvin 喺全民造星6嘅旅程到呢個位置，多謝你嘅參與，多謝晒。經過咗呢2個禮拜之後，我覺得我哋做到呢個 piece 其實係對得住自己嘅。我哋覺得 Alvin 你進步咗好多，真係進步咗好多。即係你每一 round 都令到我印象好深刻。即係好多時我都覺得你喺嗰一組嘅表演入面，你係最 shine 嗰個嚟。但係呢啲就冇當面講啦。去到 round 5嘅時候，同你同組我都好開心。只係而家冇得一齊去韓國，好可惜咯，我覺得。大把世界喺將來，哎呀！你講得好好啊，頭先，好感動啊！好叻啊你，好好啊，真係好好。